今日星期日，我晏咗少少，好熱啊！係啊，記住飲水啊，你知唔知啊？吓，仲有啊，你同我踩死呢隻大怪獸，橙色嘅大怪獸，踩爛佢，因為佢係壞人嚟㗎。係啦，叻啦！係啊，好叻啊！我讚你啊！睇下先，係咯。我尋晚咧凌晨12點望唔到佢，係咯。我以為佢會出嚟等婆婆，唔知啦，或者可能佢匿埋咗喺啲窿窿罅罅，我見唔到佢啦。因為同平時佢都係露台仔嘅。嗱，呢兜嘢咧都係有啲水嘅。你真係要飲多啲水啊，知唔知啊？係啊，係啊，一定要啊，一定要啊！天時暑熱啊，知唔知啊？好，落去同你搞嗰兜水先，慢慢食。